漢語聖經協會錄製，約翰二書。做長老嘅寫信俾蒙揀選嘅太太同佢嘅兒女，就係我誠心所愛嘅。不但我愛，亦係一切知道真理之人所愛嘅。愛你哋係為真理嘅緣故，呢個真理存在我哋裏面，亦必永遠與我哋同在。因為憐憫、平安來自父上帝同佢兒子耶穌基督，喺真理同愛心上一定常與我哋同在。我見你嘅兒女有照住我哋從父所受嘅命令遵行真理嘅，就非常歡喜。太太啊，我而家勸你，我哋大家要彼此相愛。呢個唔係我寫一條新命令俾你，而係我哋從起初所受嘅命令。我哋如果照佢嘅命令行，呢個就係愛。你哋從起初所聽見應該行嘅，就係呢個命令。因為世上有好多迷惑人嘅出嚟，佢哋唔認耶穌基督係成為肉身嚟嘅。咁嘅人就係嗰啲迷惑人敵基督嘅。你哋要小心，唔好失去你哋所做嘅工，等你可以得到滿滿嘅賞賜。邊個越過咗基督嘅教訓，唔經常謹守嘅，就得唔到上帝。常守呢個教訓嘅，就得到父，又得到子。如果有人到你哋嗰度，唔係傳呢個教訓，咁就唔好接佢到自己屋企，亦唔好向佢問安，因為向佢問安嘅，就喺佢嘅惡行上面有份。我仲有好多事要寫俾你哋，但係唔願意用紙墨寫出嚟，只係盼望去到你哋嗰度，同你哋當面談論，使你哋嘅喜樂滿足。你嗰位蒙揀選之姊妹嘅兒女，都向你問安。